家有冇試過情緒爆煲嘅時候，好想發火，或者有時會做咗啲嘢控制唔到而後悔嘅呢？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用 stop 立即停止技巧啦。stop 就有4步 S stop 停止動作，即刻停低，唔好喐，唔好講嘢，唔好做任何嘢。T take a step back 退後稍作休息，唔好因為感受而行事。我哋可以試下做一啲深呼吸，或者拉開距離，俾自己冷靜幾秒。O observe 觀察諗法同埋感受。我而家覺得點呢？我嘅腦海入面閃過啲乜嘢呢？P proceed mindfully 帶住覺察行事，諗清楚邊一個行動先會令到情況變好呢？依家我哋嚟聽下點樣運用 stop 喺日常生活上啊。第一，喺上堂嘅時候，老師喺度教書嘅時候，但係你完全都唔明啊，腦海彈出死啦，我係咪好蠢啊？點解我咁都聽唔明嘅？可能我哋會有即時想反台、想走人或者鬧老師嘅衝動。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運用 stop 立即停止技巧。S stop 唔好喐，唔好出聲。T take a step back 退後稍作休息，唔好因為感受而行事。我哋可以試下做一啲深呼吸，俾自己10秒冷靜嘅時間，又或者想象自己喺課室外面望緊入嚟。O observe 觀察自己嘅諗法同埋感受。我哋可能留意到，我而家覺得好羞恥、好亂、好驚同學笑。P proceed mindfully 我哋可以諗下有咩行動可以令到事情變好，或者我哋可以試下舉手問老師可唔可以再講多一次，又或者咧試下問下隔離位嘅。我哋又試下第二個例子啊。第二個例子咧就可以想象返到屋企，阿媽係咁捉住你嚟鬧，話你淨係識得用手機又懶，你心入面咧覺得好唔舒服，好想傷害自己啦，閂埋對門啦，甚至咧好想去整爛啲家私嘅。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 stop 停止所有嘅動作。S stop 企定定，唔好出聲，唔好喐。T take a step back 退後稍作休息，唔好因為感受行事。我哋可以做一啲嘅深呼吸，或者喺心入面想象自己向後褪，又或者真係咧遞高我哋嘅雙手向對方示意你要停啦，然後我哋自己真係向後退嘅。我哋爭取空間俾自己唞啖氣，唔需要急住咧即刻反擊嘅。O observe 觀察下自己有咩諗法或者感受。可能咧我會覺得好火滾，或者好驚，或者好驚訝，到底媽媽你做咩事無啦啦係咁鬧我嘅。P proceed mindfully 到底有乜嘢嘅動作行為依家咧會令到情況變好呢？可能咧我哋需要示意媽媽去冷靜，可能可以同佢講就係話依家你太激動啦，我哋之後再講。然後咧我哋可以將呢一份難受嘅感覺話俾信任嘅大人或者朋友聽，又或者咧同一啲可以疏導情緒、輔導情緒嘅網上平台去講嘅。咁希望大家記得喺情緒爆煲嘅時候，隨時都可以用 STOP stop 立即停止技巧。